做嗰個 cable 啦，得唔得 ？OK， 呢咁樣。咁影埋側邊嗰度喎，你睇下嗰個嘅 VT 係點樣嘅？而家影個 VT， 係啦，而家影個 VT 係影咗先。呢啲係啊，嗰個 red out 咗嘅，係啦，red out 咗，係啦，影咗成套嘢先，跟住我再講啦。小心啊，唔好踩住嗰啲添。OK， O 唔 OK？ 影晒未？後邊嘅朋友仔係啦 ，OK 係咪？嗱，而家咧做一個咧就係嗰個 cable test 嚟嘅咁樣，咁就意思係做大 electric test 嘅都係，但係今次大 electric test 咧，即係 pressure test 啦，俗稱啊，係按個 cable 嘅。得唔得 cable 嘅？咁之前你哋學過咧，學過嗰個嘅 VCB 嗰個嘅breaker 㗎啦，得唔得？試過真空啦，試過上對上啦，牛上嗰一堂都試過啦，係咪？試過 primary side HV side 同埋 LV side 啦，今次試 cable 得唔得 ？OK 啊？試 cable 點樣咧？如果聽過嘅話咧，有啲嘅 setting 要知道嘅。一就係咩咧？準備一啲嘅 test plug 喺度，準備啲 test plug 喺度。咁睇唔到睇 mon 啊！準備啲 test plug 係睇 mon 係啦，係啦，即係啱，大家就啦，好嘛？大家就啦，係啦，睇唔到睇 mon 啦。呢度咧就有一啲嘅 test plug 喺度嘅，咁一個嘅高壓嘅 test plug 啦，做呢啲嘢要戴高壓手套啦，得唔得？咁而係你知道個地啦，而家係綠色嗰度好霜咁樣係影咗出嚟，呢個就係個地嚟嘅，得唔得？呢度直條係個地嚟嘅，唔好打橫呢一度啊！直做呢個係啦，呢個。但係然之後嚟講，你要記得咧，今次係試 cable 嘅，所以我插嗰個 test plug 咧就插到邊邊啊 ？cable side 定 bus bar side？cable side 得唔得 ？OK， 記住啊，唔好插錯 bus bar side 啊！插到 bus bar side 你谷緊條巴㗎，得唔得？同上一次有一堂谷巴係唔同㗎。OK， 我哋今次咧就用呢套咧。即係本店係最貴嗰個儀器啦，呢個叫做 very low frequency 嘅 tester 嚟嘅，呢個價值20萬嘅，所以你哋小心啲用啊！呢啲小心啲用啊，用爛咗嘅話咧，咁就寄張單俾你，慢慢處理啦，慢慢處理係啦，人生好長嘅，即係係啦，見你30-40歲嘅啫，係咪啊？仲有好多年月係幫助 VTC 手嘅，係啦，無償咁樣啊呢啲。咁係啦，無償嘅。嗱咁，但係要知道咧，嗱插去 test plug 係嗰個嘅cable side 啦，個地啦。咁我哋用一個叫 2-up-1 單嘅形式去做嘅，兩上去上，一上向下嘅連接嗰個地嘅，得唔得 ？OK。另一個咧要注意係乜嘢咧？係嗰個嘅 earthing。如果我哋係做晒 eye size 嘅話咧，記唔記得每一次啊 ？identify，switch track。跟住係咩啊 ？isolation testing， 跟住落 earthing 㗎嘛，係咪 ？OK， 本身你嗰個嘅狀態個 earthing 咧係 on 嘅，但係你睇下 zoom 一 zoom， 你而家個狀態係咩啊 ？off 嘅得唔得？即係咩啊？意思係接觸咗個地，一定還是離開個地啊？離開咗嘅得唔得 ？open 嘅得唔得 ？open CES 嘅，所以有幾個 testing 咧係 CES 係 open 嘅，個地係 open 嘅。自己背一背佢啦，得唔得啊？之後再講啦。所以今次呢一個地咧係 open 嘅，得唔得？跟住頭先咪叫你哋走咗一轉後邊嘅，後邊有一個嘅 VT 嘅，得唔得？一陣間影唔到再影啦。個 VT 係點樣咧？離開咗嘅 ，red out 咗嘅，上鎖嘅，得唔得？個原因係咩咧？我哋而家掂緊條 cable 係點樣咧？佢側邊嗰啲嘅儀器咧，譬如 CT、VT 係掂住嗰個 cable side 嘅，係咪？嗱，大部分嘅儀器咧，譬如係個 CT 箍係箍邊邊咧，就係 cable side 嗰邊；VT 都係箍住個 cable side 嗰邊，所以咪有一紮 test plug 喺度咯，得唔得 ？cable side 嘅，所以嚟講係點解你個 VT 要離開咗佢咧？因為你 VT 唔離開咗，你谷唔起嗰啲嘅 M 數嘅。因為如果講多少少咧，就喺個 primary side 落咗地嘅。你猛谷佢咧，佢就落地㗎啦，得唔得？另外 cable
有冇第二個 substation 嘅掣㗎？有。所以逢親你做 cable 即係谷電落去咧，記住對面掣都要去處理嘅。對面掣點樣處理咧？音芒你唔到啦，而家你睇到啦，個 CPU 係 open 到嘅，得唔得？CPU open 到嘅，得唔得？CPU open 落去啦，落去啦。咁個地係點樣啊？呢個特別啲嘅，呢個地係點樣嘅？離開咗去嘅 open 嘅，得唔得？都係嗰句，我想谷啲電去條 cable 嗰度，唔好落咗地咁解嘅啫。OK， 得唔得？呢個啦。咁所以咧做 cable side 咧就要注意翻啦 cable 啦。open 啦，嗰個嘅 VT 離開啦，對面個掣得唔得 ？OK， 咁呢個記住咯喎。咁而家咧，我做翻成個嗰個嘅動作去先。你嗰張 form 咧，應該有張 form 係 cable 嗰張 form 嚟嘅。呢啲咁樣係啦。HVC1 嘅咁嘅樣嘅，得唔得？咁嘅樣嘅，我哋用上邊嗰部分，我哋用上邊呢部分。得唔得？上面呢部分我哋用 ，OK？ 冇芒嘅同學啊，唔知好似唔係現場咁嘅，但係見側邊嘅啫。個版嘅同學，呢部分啊，呢啲咁樣啊，唔該同學。你呢部分咧，上面嗰度可能冇印得咁好，上面嗰個咧，去分開做嘅，做6次嘅得唔得？但我哋 2-1 單咧做2次就得㗎啦，得唔得 ？L1、L2 up 嘅 ，L3 掂地。轉上得唔得？咁樣去做 ，OK。咁而家做 testing 啦，咁我哋都係用一個嘅高壓嘅 mega 錶啦去做啦，得唔得 ？OK。咁之前用過㗎啦，呢個 mega 錶。咁你打10 kV 落去，跟住嚟講咧，你個每高過你嗰個標準嘅，個標準係幾多啊？50個 mega 係啦 ，mega on 叻仔係啦，呢個咁樣。咁我哋都係嗰句啦。總之用儀表之前之後咧，你都要 self test 嘅，得唔得？依咁樣用啦，戴手套啦，呢度啦 self test。紅燈紅字檸檬嘅得唔得？你睇到紅字就得嘅啦，依咁樣，因為你打10咧，佢係紅字呢度嘅。我唔知個芒望到啊個芒望到 OK 得好。咁而家咧我就咧做好快，你哋因為係試過㗎啦 2-1 單去做呢度。我而家咧 L1、L2 左手邊就係 L1、L2 up 嘅向上 ，L3咧落咗地嘅，得唔得 ？OK， 咁我而家谷啦。你會感覺到同之前有啲唔同嘅，紅色燈轉綠色燈嘅，因為點解咧？條 cable 好似個 battery 咁樣係 charge up 緊佢。要咁樣啊，咁佢就會慢慢大嘅，但係都過晒你個標準㗎啦。綠色燈、紅色字啊，個手機遮唔遮到個 mon 嘅 ？OK 啊，係咪？睇到啊 ，OK 得好。咁而家係400個 G ohms 㗎啦，得唔得 ？OK， 咁而家 OK 啦。咁但係咧，放 cable 嗰個咧要準備支放電棒。你見到呢個嘅放電板咁強勁嘅，好似同學咁強勁啦，我就手臂講笑啦呢啲啊。咁但係啲乜嘢嚟咧？上邊呢一節咧，其實有一個嘅大嘅 resistor 咧，係會將你抵消咗個 energy 去嘅。因為 cable 你度有 battery 啊 ，battery 如果你用呢個咧就係直接落地嘅，直接落地係咩咧？呢度 earthing 啦，直接帶落個 earthing 嗰度嘅。咁如果你一掂粒電池嘅，係咪起 spark 啊？如果你有一嚿嘅阻直嘅嘢，你咪慢慢放佢咯。所以咧，呢度放嚟放咩咧？放頭呢度，放完嘅話咧就放角嘅，得唔得 ？OK， 係點樣做咧？呢度啦 ，L1、1、2、3 ，L2、1、2、3。如果出邊嘅話，可能一段長啲嘅時間啦，你睇個 cable 啦。跟住再放咧係咁樣嘅 ，L1、1、2、3 ，L2、1、2、3。因為我想拉兩個放電嘅方法，所以我就同樣地咁做，得唔得 ？OK， 呢度啦。做完嘅話點樣啊 ？OK， 未轉上。Good， 係啦，轉上呢個咁樣。頭先就 L1 向 L2 上嘅，而家我就 L1、3向上 ，L2 咧向下嘅。L1。L3 向上 ，L2 向下嘅，得唔得 ？OK， 咁而家我 Mac 㗎啦，你見到會斬嘅，
如果出邊嗰啲咧，即係一啲嘅cable bus bar 咧，一嘢就到㗎啦。嗱，你慢慢搓一搓嘅。而家都200個 Giga ohm 啦，咁你嗰度可以寫200個 Giga ohm咯，呢個上次。雖然你嗰度係6格，你咪轉翻佢係2格咯，寫2格咯。好似下邊試嗰個 very low frequency 咁樣 ，L1 1 2 3 L3 1 2 3 L1 1 2 3 L3 1 2 3，得唔得？即係依部分咧，好似依部分咁抄翻上咪得咯，2格咯，淨係。上邊第一個嘅表，上面第一個嘅表寫2格嘅啫，上面改翻唔係 L1 對地咯，L1 加 L2，跟住 L3 加地咯。OK，self test OK， 喺依度啦。嗱咁依度你唔好撳住個 mon 佢啦，呢度係啦，因為我哋而家 up 個 two up one down 啊，你將方未 update 咧就係講緊係逐箱去做啊，呢啲咁樣，兩個方法都一樣嘅啫。而家咧就做呢一個啦，小心啊！係啦，而家咧就用呢個咧叫做 very low frequency 啦。咁我而家咧1對2。嗱，因為要注意係啲乜嘢嚟咧？嗰個嘅地線嗰個嘅上線啦，同個地咧就唔好黐埋一齊，因為會 short 嘅，得唔得啊？呢個係上線嘅紅色，上線嘅紅色，呢個咁樣，即係呢一個上線嘅得唔得？咁呢條線咧你就最好唔好黐落呢個 earthing 嗰度啦，因為呢一節咧。係你見到啦，掹咗個膠咧好弱嘅 ，OK， 咁盡量離開佢啦，earthing 嗰啲嘢都盡量離開佢啦，呢啲咁樣。咁 L1、L2 向上 ，L3 去底嘅得唔得？咁我而家試部機啦，影部機就得㗎啦，影到部機嘛？影到嘅，影到 OK 得。唔會阻你啊，上。OK 得 OK 啊，係啦。嗱，呢一度咧你要預備啲乜嘢嚟咧？就係嗰個嘅M表啦，睇嗰個嘅漏電嗰個啦 ，leakage 嗰個啦。咁而家要教你用呢一個 interface 嘅，考試都呢啲咁樣噶啦。呢就係咩咧？你要學識清 memory，入邊有啲 memory 可能會多嘅，係點樣？